嗱，仲有一個咧，嗱，我唔係話咩，所以點解我而家知道點解人唔喺 DBC 個 Facebook 嗰度，因為俾人肉搜查噶。嗱，我知道邊個查我。廣播道嘅又係投票啊，要清盤啊。要我哋清盤，咁可能有啲人咧，佢唔方便話支持 DBC 噶嘛。係。可能翻去俾老闆鬧噶嘛。如果喺中資機構做啊，或者個老闆唔 like 啊大班嘅，咁啊踩佢嘅，咁又問你做咩撐 DBC 啊？所以我覺得 Facebook 係有問題嘅，所以 Facebook 咧而家去到差唔多接近3萬人撐我咧，已經好多謝佢哋噶啦。但係反對我637人裏邊咧，我人肉搜查晒啦。有一個叫鄭瑞龍嘅人，係點解我抄佢出嚟咧？佢唔出名，我今日益佢嘅 Samuel 井，但係咧就話喺商業電台做，我話大佬又係咁嘅人。嗱，呢個就係商業電台商台馬路的士企劃發展經理鄭瑞龍，英文名就 Samuel 井。喂，大佬啊，同業嚟噶，唇齒相依啊！喂，做電台噶，你唔可以咁樣噶，你明唔明呢個係違反咗個原則嘅業界原則噶？梗係希望越多傳媒生存越好啊！點會叫人執笠嘅大佬？我唔好理因為政治因素好，因為商業理由好啊！喂，你唔知余爭投票啊？喂，有冇搞錯啊？歪師冇咁蠢啊嘛！唉，唔係啊，呢啲咁嘅人咧就要話嘅，即係我即係意思咧，唔係因為我爭佢一票啊，即係陳小寶，你喺新城做，鄭瑞龍，你喺商台做，你點可以投票話將 DBC 數碼電台清盤嘅啫？呢樣嘢就匪夷所思啊！林旭華。